李師傅啊，咁講起拋拳呢樣嘢咧，咁其實我哋南派武術咧，唔同嘅家派都有拋拳嘅喎。嗯。係啦，咁但係大家打嘅方法好似都有啲唔同喎。嗱，我哋其實嶺南啦，咁啊，譬如洪拳，係，咁我哋有水浪拋拳，係，有碌鼓拋拳，咁啊，另外咧，亦都有撲翼嘅拋拳，撲翼叫做土拋咁啊，而另外咧最出名嘅，譬如係有合家啦、白鶴派啦，咁呢啲咧我哋亦都有拋拳啦，咁蔡李佛隊亦都有拋拳啦，其實大家都叫水浪拋啊，係咪師傅？嗱，應該咁樣講啦。咁拋拳嘅形式有好多種嘅，咁譬如我哋虎鶴雙形嘅，咁嗰個叫碌鼓拋錘。咁我哋打合家嘅或者打白鶴嘅，咁好多時我哋一定會學一個叫做舉頂拋拳。咁唔單止係舉頂拋拳嘅，我哋有衝鋒拋拳，有啲叫做撲翼嘅拋拳，有好多種嘅喎。係。咁如果講起舉頂拋拳同埋呢個碌鼓拋拳，因為舉頂拋拳拋得高啲嘅，師傅。係啊。會唔會係碌鼓拋拳拋得唔夠咧？即係拋得唔夠先至係。咁我哋就要示範一下，講下啦嚇。咁嗱，學過嘅朋友可能會明白我哋講咩嘅。咁咩叫舉頂拋拳咧？嗱，舉頂拋拳，咁好似咧舉個頂，拋到去咧喺我嘅耳背，冇遮到塊面，即係唔係呢個位，好似舉個頂咁樣嘅。咁呢個叫舉頂拋錘。咁而頭先你所講嘅碌鼓拋錘，咁我哋喺虎鶴雙形裏邊七星連環嗰一段，好啦，咁呢組動作呢個部分，呢個咧叫碌鼓拋拳，後邊嗰個咧就係吸錘。咁行之字咧，就即係步走七星，所以我哋叫七星連環。而打兩次咧，所以又叫做一星拋拳、二星拋拳。咁至於講到拋嗰個角度，其實有冇分別嘅咧？即係大家都咁拋噶啦。嗱，係唔拋好啲勁啲咧？嗰個動作咧，我哋要睇嘅咧，又係講翻一樣嘢啦。拳嘅意念，拳意。到底呢個拳意係想點咧？嗱，我哋打白鶴派6力嘅、合家嘅都有呢個舉頂拋拳。咁樣轉法咧，我哋叫做車馬舉頂。車馬舉頂即係你見到我馬左右兩邊轉嘅。好啦，舉頂頭先講咗啦。一般嚟講，車馬舉頂要打3次，因為3次為一個局。我隻手就間落嚟，劈截，即係間隻手落嚟啦，好似劈截咁樣啦，然後拋嘅，劈截然後拋嘅。咁然後再引申咧，我哋就會打咩咧？衝鋒拋錘。衝鋒拋錘即係向前衝鋒嘅。係。咁我呢度咧就暫時淨係講舉頂同埋碌鼓兩個拋錘先。好。其他嗰啲有機會再講。咁到底有乜分別咧？呢個向上嘅，碌鼓咧就向前嘅。嗱，我哋首先要知道咩叫碌鼓先。碌鼓咧，其實講緊啲浪。我哋水浪拋啊嘛，一浪接一浪，大家有冇聽過鼓浪嶼啊？就好似啲浪咁樣冚上嚟、冚上嚟、湧上嚟、撞上嚿石咁樣。試想下，一浪接一浪係點樣啦？嗱，咁你而家又再睇一次咯，意象係點樣咯？一星拋錘，二星拋錘，咁你見到我個手係咪拋出去？所以我個身係點啊？要攤腰落馬，嗱，湧上去，一浪一捲，一浪接一浪咁樣碌出去，係咪到個浪啊？有捲勢咯，係啊，係咪？下咁所以就會係一拋出去嘅時候咧，呢個係會掛錘落嘅。咁唔需要舉得高，係向前湧，
撞上去嘅浪係，好似浪拍石頭咁啊，不斷係啦反覆拍石。冇錯，即係遇到硬物嘅時候點啊？翻轉頭咯，冇錯，翻轉頭，似唔似啊？再衝多次。嗱，呢個咪就係我哋所講嘅意拳，用個名去表達就係流傳個意境俾你咯。但係最重要就係同個拳有乜關係？點樣利用呢個意去運用啊？咁你嘅意到就形到啊嘛。好啦，咁舉頂咧就向上嘅喎。做少少示範啦。好，唔該黃教練。嗱，我哋講連三下啊嘛。咁首先就係話我哋拋第一個動作。嗱，其實我哋要知道個意向先。其實個意向就係我拋咧，呢個就剪手斷嘅。呢個係一個令到隻手有機會咧係甩臼嘅動作。咁所以我一落去咧，一上交錯力。咁交錯力向上就係一個斬落，一個拋上，一個落，一個上。呢隻手就落咁樣咯，得唔得？就會咁。OK，咁所以小心咯喎。你知道我會咁樣做嘅時候，咁你會點樣啊？咁你係咪會擋住我啊？所以第二錘係接住繼續去，第三錘，咁所以呢個一拋到上去，領舉頂咁樣上，呢隻手就落咁樣咯。我唔掹啦，即係倒力係咁對立嘅，所以係打一個撐力。呢個舉頂就向上撐嘅。好啦，咁而碌鼓咧，我係向前撞浪咁樣出嘅。好啦，譬如我碌呢邊啦，咁樣碌嘅，撞出去係以一個靠勢撞上去，佢係石頭，我係浪，湧上去，跟住隻手擋啦嗱，咁佢截住我，咁係咪捲浪啊？咁啊，係咪捲浪啊？係啊，咁跟住就咁樣嘅，都係會令到佢有機會個關節咧會之前講過啦，咁我唔重複再講啦因為呢個都係比較危險嘅，咁就切勿模仿啊！咁好，唔該晒黃教練。好，你師傅兩種都試咗咯喎，咁其實真係好唔同嘅，其實即係意念係好唔同嘅。意念係好唔同㗎，所以嗱一個就向上舉啊嘛，冇錯。咁譬如我而家你話睇下咯，我咁樣舉嘅，我咁樣上舉，我咪轉多啲呢邊身，然後向上舉啊。係啊，咁而如果我係諗住湧出嚟嘅，係咪湧浪啊？係咪咁？需唔需要拋到好高啊？唔使啦，佢拋到好高就應該拋唔到添，會唔會？嗱，所以我呢度嗱，一落嘅時候，係咪接呢錘啊？係，小心我呢下，就算唔係打斷手。嗱，我留手，小心呢下，需唔需要好高？唔使，小心。嗱，冇錯啦，咁你咪要擋啊。係。如果你隻手唔擋會點啊？哇，唔擋啊，真係識係咪啊？啲陰招啊！因為咧，當我拋上嚟咧，對方隻手有機會點啊？曲踭噶嘛，咁個手要出噶啦嘛，係咪？係咪呢度？係咪隻手呢度唔接？係咪中間呢度空晒？係咪箭隨穿心啊？打短徑。咁但係如果你嚟唔切，或者你甚至乎係即刻截住我咧，係咪啊？咁我隻手就咁樣捲噶啦嘛，咁然後就拋過去噶啦嘛。係，接到下一招。係咪咁咪呢個？需唔需要拋好高啊？唔使啊。隻手短唔短啊？好長啊，身好長噶嘛。都向前伸啊，不過係。向前伸啊嘛，就唔係向上伸。好似係將你成個人都已經點啊？向前撞。仲同埋咧穿過晒啊嘛。咁呢個拳一啲都唔短㗎。唔係我哋嗰個拋拳咧，記住一樣嘢，唔係咁拋嘅。係。係啦，咁咪吸啊。呢個吸除咯。唔走唔緊要啊，因為佢一手啊，呢隻手就咁嘅意思啦。係。咁我哋留意翻咯，就係點解我哋祖師爺黃飛鴻嗰啲拋拳係咁樣嘅咧？係。嗱，要攤腰落馬，一啲都唔短㗎。亦都唔係
因為學唔足，所以導致到個拋拳有唔同，只不過係嗰個動作嘅意識係本身都唔同啦，其實係啦，個意念唔同。咁如果我哋衝鋒又唔同做法啦。係你又另一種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大致上講到呢度。好，好，唔該師傅。